各位同學，各位老師，今日呢，我想跟大家講呢個題目呢，就是叫做受造世界的新人同埋希望。咁當我哋睇呢個受造世界嘅時候呢，我哋就發覺佢嗰個演進係非常非常之美麗，就算佢構造都係非常之美麗。就好似一隻螺咁樣，佢按住一個好有次序、好有層次的規律去生長。但是呢在藝術家那個的角度呢，他就看到原來這個的美麗是有瑕疵的。這個的雕刻呢在馬灣公園都找到。那為什麼我們看見受造世界的美麗，但是我們也都感覺到受造世界有瑕疵呢？今天我就想从几个角度跟大家讲。首先的呢，就是我们看一樽的水。当我们细心看这樽水的时候呢，它就写着它是 mineralized water， 即是说它应该是从一些蒸馏水的时候开始。但是蒸馏水呢本身是没有矿物质的，它拿来养植物呢都死的，因为植物需要矿物质。咁於是呢，人就将一啲嘅 minerals， 一啲嘅矿物质加返去，就卖俾你作为一樽嘅有矿物质嘅水。咁但係呢，呢个对我哋嗰个环境有咩影响呢？其实大家都知道，即係唔单止抌胶樽啦，我哋呢啲嘅在个运输的过程，在个入樽的过程，在个锅滤的过程，都会产生很多很多的污染。那不单止呢，这个的樽装水对我们的健康是不好，就是好像说我们有一个苹果里面有多种维他命的，但是我们抽了它一些维他命出来就当丸仔，然后就一粒粒丸仔吃下去，就不是吃整个果，那就其实即是有很多的东西我们是 miss 了，那是对我们健康不好，也都对环境不好。OK， 那但是它怎么影响到人那个，即是对环境的观感呢？就是我们觉得哇，只是樽装水才是干净的，才是好的，环境比我们那些的水呢是不好的。那其实环境是因为我们污染了，然后才是不好。环境本身是就是创造主给我们的环境是好的，如果我们不污染的。那它对这个经济有什么影响呢？那人家说喂，对经济似乎好的，我们增加了我们的国民生产总值，我们要请多啲人嚟去运输啊、入樽啊，做呢啲咁嘅 innovative 好无谓嘅东西。咁咧就大家即系有工做，咁啊似乎好。咁我哋亦都系要花多啲钱，咁我哋俾多啲钱人哋制造就业机会。但系经济应唔应该系做一啲嘅无谓嘅东西，去为咗增长而增长？更加的呢，就是我们看见在我们那个社交的生活里面。但如果我们工作呢是按时薪去计数，我们每一个钟头我们赚多少钱，那我们就即做多一个钟头就有多多少钱。那如果我们不用做这些东西， OK， 我们不用用我们的钱去买这些水，我们可不可以是做少几个钟头嘅事工作？如果我哋有多咗一啲嘅时间，我哋可以点用呢？我可以去拍拖啦，可以翻屋企陪屋企人啦，可以系即系用喺我哋好鍾意嘅嗜好上高。咁唔单止系咁样，即系我一阵会提到会带嚟一啲嘅冲突添，呢啲系真正嘅冲突。咁对穷人点啊？或者对穷人，我想问，如果我哋系低收入嘅，
我哋用咗几百蚊一家人嚟去饮水甚至成千蚊嚟去饮水，到底我哋呢啲钱系咪用得其可？到底我哋系咪可以用喺其他我哋生活所需要嘅东西上高？咁亦都想问啊，就系呢啲樽装水嗰个财团嘅老板，佢会唔会住近嗰啲污染性嘅工厂？边班人系住喺嗰啲污染区嗰附近咧？系穷人啊嘛，咁变咗即系一樽，我哋为咗饮呢啲嘅樽装水，我哋带出好多好多经济、社会、健康、环境嘅问题出嚟。好啦，咁但系我哋呢个社会咧就讲咩增值啊嘛，咁唔单止饮樽装水，我哋更加嘅咧就系要整热佢。整冻佢，你睇见呢度有好多嘅樽喺度 ，OK， 一樽樽嘅水，咁一樽樽嘅水摆落去呢个水机度，就成日有冻水有热水饮，咁呢个系咪一个好大嘅发明嚟嘅咧？其实呢个系一个极大嘅倒退嚟。当你将一个即系制冷嘅机器摆喺一个热水嘅炉。将佢平排嘅时候咧，佢哋彼此嘅即系能量就抵消咗，就嘥咗好多嘅电，系无需要。但更加紧要嘅咧，你有冇留意？即系啲人饮水嘅时候咧，好多人唔中意饮冻水，亦都唔中意饮热水。咁如果佢喺水机度攞水嘅时候，佢就将冻水同热水沟还佢，成为一啲室温嘅水。如果咁嘅时候，我哋做冷水、做热水俾人，系咪多余啊？系咪搵功夫嚟做？系咪嘥咗嗰啲嘅电咧？但系你话哦，要增值啊嘛 ？OK， again， 即系对人嗰个嘅 perception 系点样样？人哋觉得哇，呢啲系进步，呢啲系好嘢，我就要饮。我哋唔会考虑到底佢系退步紧定系进步紧。OK， 好啦，咁但系喺呢度，即系大家要一齐去饮樽装水嘅时候咧，嗰啲嘅即系樽装水嘅财团咧，就要点啊？就要去揾一啲更加靓嘅水，即系有啲嘅 brand name， 话喂，我呢啲水系某某地方攞嚟嘅，好正嘅。OK， 你饮咗啲你健康系点嘅样？其实系呃人嘅。咁啊，飲咗咁於是咧，佢就去一啲嘅偏遠嘅地方，就趕走一啲嘅原住民，威逼利誘啊都好啦 ，OK， 就攞人哋啲水。咁唔單止攞人哋嗰啲水喎，你呢個嘅財團係做樽裝水嘅，有第二個財團同你爭噶嘛？咁就喺法律上高啊，或者即係污糟邋遢嘅手段，就為咗爭呢啲咁嘅嘢 ，OK。争自然界，创造主免费俾我哋嘅东西，或者有啲时候系免费俾呢啲嘅原住民享受嘅东西，攞咗嚟做乜嘢？你为咗自己嗰个嘅，增加自己嘅财富。好啦，喺咁嘅时候咧，我哋就发觉原来喺呢个世界上高有几十亿嘅人他们是没有自来水的供应，他们是要走很远的地方，他们才拿到一些比较干净的水。走多远的地方呢？你试一下呢，你如果 回大学的时候，在火炭站落车走去大学站然后走回来，不单止是这样，你试一下揸住20磅、30磅嘅水，你去行咧，你去来回行一程，人哋日日就系要咁样，就系去攞一啲嘅干净嘅水。但如果系咁嘅时候咧，我哋点解唔可以简单地嚟去饮水，以至到其他啲人就可以有一啲嘅干净嘅水嚟去用咧？我哋将我哋嘅钱，我哋唔饮樽装水嘅钱，系
拎咗去帮助佢哋发展。好啦，呢个问题大家可以谂一谂 ，OK？ 好啦，咁第二个嘅故事，我想同大家讲咧，系有一个叫做 Arrow Sea。我唔知道大家有几多人听过呢个海啊？吓，佢喺边度嘅咧？嗱，黑点咧就系香港嚟。咁咧呢个 Arrow Sea 咧就喺中亚细亚一个嘅地方，佢系喺呢个叫做哈薩克斯坦同埋烏茲別斯坦個交界，咁呢個你亦都可以叫海，亦都可以叫湖。佢就係從1957年、1960年一路開始咧，就漸漸縮細，並且差唔多唔見咗。咁點解咧？嗱，我睇睇個湖嗰、那個有幾大啦嚇。呢、這個湖即係有400多公里。南北200-300公里，即是东西咁大。咁相对香港有几多？香港喺呢度係咁丁屎嘅啫。咁一个湖个面积呢就係、是、有香港60多倍地嘅面积咁大。OK， 好啦。咁呢佢经过呢几十年里面呢，呢、這个 Arrow Sea 呢就从一个海就變咗一個 desert， 一個沙漠。咁呢個就叫做 Arakom desert， 就係世界上高第一個人造嘅沙漠，係最新嘅沙漠。咁咧，你睇下人嗰個嘅能力幾犀利，成個湖啊可以幫你整乾佢，變咗做沙漠。咁我哋睇呢個圖畫咧，舊時有啲嘅船喺個處打魚嘅。咁咧，而家啲船就冇咗啦。啲船咧就有啲嘅，啲船就唔系冇咗角浅晒。嗱，你睇呢条船唔细嘅，即系你就知道佢去攞鱼系个数量系几犀利。咁咧而家咧就有啲即系沙漠嘅船，就叫做骆驼，就喺个船。咁呢个湖咧。那個深度啊，係超過曬維多利亞港大部分。雖然維多利亞港唔係好深，呢、這個湖亦都唔係好深，但係夠深，係幾十尺深嘅一個湖。好啦，咁而家點咧？嗱，呢個灘咧就係舊陣時一個漁港嚟嘅，但係咧而家咧你就要橫跨大概3個香港嘅。路程你先至可以揾到水，先至揾到嗰个海岸。咁咧，旧阵时有40,000多人啊，系因渔业嚟去维生嘅。咁呢啲嘅人去咗边？旧阵时咧，喺苏联嘅时候，呢、這个湖个渔产咧系可以足够苏联1/6个鱼嘅需求。而家差唔多冇曬，咁仲有冇其他嘅問題啊？當呢個湖乾嘅時候，我哋就發覺有舊陣時用嗰啲嘅殺蟲水啊，同埋有毒嘅化學物啊，佢哋沉積咗喺個地，即係個湖底。而家乾咗咧，嗰啲風就吹起，就走咗去人嘅呼吸系統，亦都藉住食物，藉住佢哋所飲嘅水。影響到佢，就產生咗無數咁多嘅疾病，包括 cancer， 包括肝啊、腎啊等等嘅問題啊、眼嘅問題。佢哋嗰嬰孩5歲以下嘅夭折率係香港嘅幾十倍，婦人生孩子而死亡嗰個嘅率係香港嘅近100倍，係一個好大。的災害是影響到人的健康。更加在這個的生態上高，因為這個湖舊時是有鹽的，但它的鹽分呢，鹽的濃度只不過是普通海水的1/3度，就不是很鹹。但是現在乾了之後，剩下那些水，還有些少水，那個濃度
是超过海水的十倍，是更加超过死海。大家都很可能看见那些人在死海里面即浸下去呢，是浮起上来的，浸不死你的，但是死海是所有生物都死了。它现在这个湖那个的盐的浓度是高过死海，大部分的生物都在那说是死了，即是渔业更加不用说，有少部分仍然有。OK， 那更加呢风那个的即是风呢、有更加的大的即是风暴啊、沙尘暴啊，那也都是呢、即是早午那个温差是非常之大、因为湖呢就有一个即是平衡的作用，就使到那个温差就不那么大，但是现在干了变成沙漠化，早午的温差是增大了很多很多，那这个也都是影响到人。那个问题在哪里呢？那个问题就是当时候苏联他们定了说要拿一些他们即流入去这个湖那些的河水拿去做灌溉，这个是一个叫做内流湖来的，就是说河流入去呢就增加它的水的量，但是太阳呢就蒸发的水，蒸发和流入去的水是有个平衡，这个就是定了湖面的高度。但如果你停截了那些流入去的水，那个湖里面的水继续的蒸发，就渐渐渐渐那个水位就下降。那当时候即是这个是小孩都懂的，当时候的科学家也都知道。1964年即是当时候那些科学家知道他讲了什么，他说这个是当时候五年的计划，即是共产党五年计划，他们就是上高那些人即是政治局啊，或者上高的局长啊，冚唪即是准许了的 ，OK approve 了的，下低冇一个人敢出声。咁就係喺一个一言堂嘅政府里面，就带出一个世界上都最大嗰个灾害。咁你话我有呢个系共产党即系遗留下嚟嘅？好啦，我问你大家一个问题：到底我有冇系呢个即系人哋讲为全世界最大嘅？环境的灾害的帮凶，我是不是一个帮凶？是还是不是？你们回去想想，你们回去看看 LOC 那个的更加多的资料。但我就告诉你们，我大概两个月前呢，我就去抄柜桶，我就抄到我有60件 T 恤。咁呢，在我死之前我都穿不晒这些 T 恤。咁我就下了一个断语，就是说我是其中一个的帮凶，就去杀了这个湖。你们慢慢想想。OK， 好了，那我们就看，即是刚才看了一樽水，也看了这个湖。那么似乎呢，这樽水和这个湖呢，都是，即是有一个的，有一个的系统啊，来去容许他们。譬如这樽水是一个自由市场，就可以给你的水是这样的发展。Okay? 刚才我们看这个湖呢，就是共产主义一言堂的政府他们所带来的那个灾害。好了，那到底我们在这些的主义当中或者以外有没有一些指引呢？我们就可以，即是我想跟大家看看受造世界那个的目的，或者我们走回去圣经里面去看上帝那个的安息。上帝的安息是什么来的呢？我们今天一个星期有7天，
六日我哋工作，第七日我哋休息啦。呢个就喺圣经里面讲嘅，上帝六日工作，第七日嘅休息。咁但系呢度有一个唔同喎，就系我哋话我哋做完六日嘅工作，我哋好攰啦，我哋唔想再谂工作啦，我哋做第二样嘢，我哋 enjoy 下阳光海滩咁。OK， 但系上帝做咗六日嘅工作，第七日佢唔系走离开佢嗰个嘅工作，佢系更加爱佢工作，会欣赏佢工作。即系话佢做完六日嘅工作之后，佢会睇到佢工作嗰个成果，因而佢爱慕佢嘅工作，佢满足于佢嘅工作，因而佢觉得佢自己将自己投影喺一个工作里边，佢得到一个嘅报酬。嗱，呢个就系真正人要学习嘅，就是我哋做完我哋嘅工作，我哋因为我哋摆咗我哋嘅心机落去，我哋用我哋嘅爱嚟去做我哋呢个工作，咁咧就亦都系当我哋为咗上帝嚟去做呢个工作，或者管理呢个世界，做咩唔同嘅工作都好啦。上帝接纳我哋嘅工作，我哋都满意我哋嘅工作。哇，这个就是一个深沉嘅满足嚟，这个就是一个嘅安息。跟住我哋睇见圣经咧有另外一个嘅安息嘅节期，就是安息年，就是佢话嗰班嘅上帝嘅选民咧，佢哋可以喺佢哋嘅地土里边六年嚟去耕种。第七年他们不可以耕种，个意思是什么呢？六年你要话俾地，你可以话俾地土听，我要食榴莲，所以你要我耕种，我就种啲榴莲喺度。我要食芒果，我就种啲树啊，或者我要有麦啊，有咩其他嘅收成 tomatoes， OK， 咁我就叫地土为我生长。但系到第七年呢，你不可以收成，亦都不可以是去耕种，那又怎样？那我吃什么？没得吃的时候就饿死了。那个意思就是说，你看看大自然，可以供应到你什么东西，你就按着大自然所给你的你去吃。你在野外里面，你可以是找到足够的食物去供应。即是在当时农业的社会，农业和这个大自然是非常非常相近接近的时候。OK， 但那个意思就是说，人和大自然有一个的和谐，人向大自然学习，大自然也都会供应人的需要。那人就有丰丰足足的食物物质的供应。跟着我们再看圣经说，这七年复七年的周期，最后呢七个这些周期是指向什么？是指向一个叫做禧年，大家都知道 Jubilee 50 years 50年。在这个禧年里面，人与人之间就相和你以前欠了人的债，现在你的债是得到赦免人不可以再是奴役其他的人。OK，咁其实呢个次序系好得意嘅，人首先嘅系要同自己有一个嘅和好，即系话我唔系憎恨我自己，唔系憎恨我自己嘅工作，我接受我爱护我呢啲嘅工作。如果系咁嘅时候，我就唔需要同你斗。嗱，你个电话俾我个电话好，我中意我手所作嘅工作。我满足我做的东西，你间屋靓过我间屋，我不需要同你斗噶，系咪啊？喺呢个斗嘅时候咧，我哋就产生好多无需要嘅东西，就破坏呢个自然界，破坏人与人之间嗰个嘅关系。咁第二样嘢就系人同埋呢个自然界有一个和谐嘅时候，自然界俾到我有充充足足的食物和其他的供应，我也都不用去抢你啦，是吧？那如果不用抢你，
人就有个即系佢就有个基础可以人与人之间嘅相互。咁我想讲呢个嘅 Sabbath 呢一样嘢咧，呢、这个安息咧，唔系喺呢个田界里边可以揾到嘅。点解啊？你试下七日呢一个嘅周期，马骝有冇噶？马骝系咪七日食一日嘢？梗唔系啦。你可唔可以七日食一日嘢？你呢啲系即系呢啲嘅周期，七年七日系按住上帝佢自己嗰边。个工作而定立嘅，即系话上帝要我哋嚟去系代表佢好好管理呢个世界，好好管理呢个世界就是人与人之间有和谐，人与自然界有和谐，人与其他人有和谐。咁呢个就成为咗咩？呢个就成为咗上帝悦纳人嗰个嘅一年，叫做禧年。咁呢个咧，亦都系成为咗去到圣经嘅尾咧，就系、是、一个上帝嘅圣城。咁所以咧，嗱，我而家要让位俾大家睇清楚，呢、这个叫上帝嘅圣城。OK， 好啦，咁我就再睇呢个最后个环节。咁我讲完呢个安息之后咧，我就睇下点样可以应用喺安息里边。即係呢個觀念啊，係嚟去嘗試係面對呢個全球暖化嘅問題。咁我就揀咗兩樣嘢，就係、是、ocean fertilization， 即係或者我亦叫做海洋施肥，不過我會用英文嘅 term ocean fertilization 同埋 biochar 就叫生物化。咁到底呢啲係乜嚟嘅咧？嗱，當人睇到话喂，全球暖化嘅时候咧，咁佢哋就谂好多奇怪嘅方法，或者唔系奇怪，即系佢哋谂好多嘅方法嚟去系做呢啲嘅啊，即系去搞掂呢个问题。咁咧，因为太阳啲热能落到嚟地面转化咗之后，就俾二氧化碳啊。吸收咗挡住就唔能够出翻去，咁啊地球越嚟越热啦。咁佢话哇，有一个好简单嘅方法就系叫太阳唔好咁猛，叫太阳唔好咁猛就整把遮喺太空度 ，OK， 就摆啲嘅镜喺度喺太空度反射翻那个太阳光出去，就唔落到嚟地面啦。哇，呢、这个真系非常之浩大工程，所以呢啲就叫做 geoengineering 嘅。approach 即系成个地球都系成为佢一个工程嘅项目。咁啊，仲有其他啲方法啊，增加啊云量啊，或者系搵啲嘅尘埃喺空中，咁啊遮住太阳，大家睇唔到蓝天噶啦噃。好啦，咁但系亦都有一啲咧，就系话当我哋喷二氧化碳，即系喺电厂喷出嚟嘅时候咧，我哋吸咗呢啲二氧化碳压佢落地，嗱呢啲冚棒都有好多嘅想法，我就唔再即系唔多讲，但我就想提咧，有一个咧就系、是、叫做我头先讲过嘅 ocean fertilization， 即系向海洋嚟施肥，同埋第二样咧就系、是、叫做 biochar 生物碳。咁啊，海洋施肥系乜嘢嚟嘅咧？如果我哋睇见即系呢、这个。碳嗰個循環啊，喺自然界裏邊，我哋燒好多嘅化石燃料啊，煤啊、燃油啊等等，咁啊產生二氧化碳。咁地球咧，啲植物咧就會吸收啲二氧化碳，海咧亦都會吸收一啲嘅二氧化碳。咁其嗰、那個海洋施肥嗰個嘅。概念咧就係、是、話，我哋不如增加海洋嗰個吸收能力啦。咁到底點樣增加海洋吸收能力咧？嗱，我哋睇睇咧，就係、是、原來喺地上高，譬如撒哈拉沙漠咧，好多時候有好多嘅塵啊，經過風咧係吹咗去海度。咁呢啲嘅塵咧係好多嘅。鐵的成分在这里。
咁鐵咧落到海上高咧，佢就係即係好似一啲嘅肥田料咁樣樣，就叫好多海藻嘅生物嚟生長。咁海藻嘅生物咧就係喺呢個食物鏈嘅基層。咁於是咧就其他啲嘅微生物啊就食咗佢，咁一路食落去，即係啲魚又食佢魚。咁咧就喺個食物鏈嗰樹就即係一路增大。好啦，咁啊增大咗之後咧，咁呢啲嘅魚啊微生物啊都會死。死咗之後，有一啲咧就沉降咗落去下低。咁如果你沉降得去好深好深嘅海洋咧，佢就喺嗰樹就會停留幾百年啊、幾千年啊。都不走翻上嚟，因為水流很慢 ，OK， 同埋上高和下低嗰即係水的上層同水海洋的下層嗰、那個嘅 exchange 是比較少一啲。好啦，咁咧人就發覺原來在很多嘅海洋裏面咧都是缺乏了鐵質。如果佢有一啲嘅鐵質，即是增加它的鐵質呢，這些海藻的生物呢就會大量的繁殖，繁殖那就即又有個連鎖反應，那就會即好像這個這樣的過程，那就將很多很多的帶了 carbon， 即是從二氧化碳得來的碳就帶了落海底。那他就說咁啊，將嗰啲空氣裏面嘅二氧化碳就擺咗落去長期嘅儲藏，擺咗落海底。咁啊，聽起嚟就好好，一陣間我哋再討論。咁於是咧，就佢哋諗，哇！我哋揾啲船，然後揾一啲嘅 compound， 就有鐵嘅成分嘅，就喺海洋大量嘅嚟去增加，咁就得啦。OK， 咁呢個就叫做 ocean fertilization。咁第二樣嘢咧，我想同大家講嘅咧就係叫做 biochar， 中文就係生物碳。咁你睇到咧，即係所有生物咧，包括動物、植物咧，都有好多碳喺度嘅，因為我哋嘅生命係 carbon base 啊嘛，係以呢個碳去做基礎。咁當你將呢啲嘅即係植物啊、動物啊，啲係用低氧氣嚟去燃燒嘅時候咧，佢就會變碳，亦都可以係有一部分係變咗一啲嘅生物燃油 biofuel， 但係呢個我唔多講。嗱，變咗碳之後咧，當你擺落個地土咧，就可以滋潤地土。咁喺呢個亞美遜森林咧，嗰啲嘅印第安人就即係有一個習慣，就係將一啲即係佢哋食剩嘅嘢就碳化咗佢，然後就撈落去個地土嗰處。咁咧呢個就容許佢哋喺亞美遜森林耕種係幾百年、近千年。嗱，呢個點解係咁奇特咧？就係亞美遜森林係一個熱帶森林，熱帶雨林。熱帶雨林咧，啲雨淋落嚟咧，就將泥土嘅肥料啊嘅 nutrient 嘅養分啊，就係洗得幾乾淨。咁佢嗰個森林嗰啲養分喺邊度？大部分都係喺佢植物裏邊嚟儲藏，因為啲雨洗唔到佢嘛，喺泥土裏邊就洗得乾，即係比較乾淨。所以如果你喺亞美遜森林是將上面那些植物是斬了來去農耕的時候，你不做得多少年，因為地下是沒有那個肥料在那裡，你過幾年呢就雨沖沖下又沒有，他們就要由一個地方就走去另一個地方。但是這班的印第安人就不用固定在那處耕種了差不多一千年，啲泥土仍然係咁肥沃，點解咧？就係因為佢哋有 biochar，
OK， 好啦，咁啊 biochar 有咩特別呢？其實 biochar 只不過係一啲碳嚟嘅啫，碳本身咧就有窿嘅，同埋碳咧係好穩定。咁佢落到去泥土嗰處咧，就因為啲窿咧，佢就有啲微生物可以喺嗰處生長，一啲植物生長係需要微生物，亦都係將一啲嘅養分係儲存咗喺嗰處，將啲水分係儲存咗喺嗰處。亦都可以調校嗰、那個嗰、那個泥土嗰個嘅酸鹼度，咁啊非常之好。咁咧你就發覺咧，好多人做過將即係將一啲碳就擺喺啲泥土裏邊，一啲貧瘠嘅泥土已經係漸漸失去佢嗰、那個生產能力嘅泥土咧。是可以令呢啲嘅泥土再一次恢復，再一次大增加生產好多好多倍，咁係非常非常之好嘅。好啦，咁啊，你順帶提一提，香港都有啊，你想去睇加道里農場 ，OK？ 好啦，咁啊，點樣樣呢個生物碳可以幫助到我哋去處理呢、這個？是温室效應或者這個氣候變化的問題。氣候變化一個主要的一環就是因為我們太多二氧化碳走到去大氣層裡面，就當陽光來到地面再反射出去的時候，二氧化碳就阻住它反射。好啦，咁通常呢你一啲嘅植物就有好多嘅碳喺度啦，死咗之後佢就俾其他啲生物啊食咗，咁咧就其他啲生物就排翻出二氧化碳，咁就成為咗一個即係 close loop 嘅 cycle， 即係冇一個二氧化碳即係二氧化碳係喺度不斷嘅循環，冇多冇少。咁但係當人將呢啲嘅植物係碳化咗之後，又係擺咗落去泥土。呢啲嘅碳咧，就喺泥土裏邊啫，係可以好穩定地存在幾百年，甚至千年。如果佢咁嘅樣嘅時候，你將好啲碳本身吸收咗好多二氧化碳嘅，唔係 ，sorry。啲植物吸收咗二氧化碳，碳化咗佢擺喺度，咁你基本上都就係將大氣層嘅二氧化碳係擺咗落地下長期嘅儲存，咁所以咧就可以幫助到我哋減輕二氧化碳，減少二氧化碳。好啦，咁我哋講咗呢兩個嘅技術嘅時候咧，我哋就諗一諗。從呢個安息嗰個嘅考慮，我哋應該選取邊一個呢？即係如果我哋係真係要選取嘅話，嗱 ，ocean fertilization 咧，似乎話俾我哋聽，呢個係模仿緊自然界嗰個嘅規律嘅喎。咁係咪好嘅咧？係咪一定好嘅咧？嗱，好多人話啊，自然界有嘅嘢就一定好嘅，我哋要諗清楚。海洋是一个很複雜的生態環境。我們如果是改變它，我們很可能是會有反效果。紅潮就是一樣。紅潮一個例子就是我們有些時候有些養分走了下去，因為農夫用肥田料用得太多，流了去河流，然後河流流入去海洋，咁咧呢個海洋咧就表面上高就有好多嘅養分，咁於是咧嗰啲嘅有啲有毒嘅海藻或者有啲海藻喺度生存，咁啊有毒嘅海藻就毒死其他嘅生物啦，就算冇毒嗰啲咧，佢嗰啲嘅嘢咧，嗰啲嘅海藻當佢生長嘅時候，吸收咗
好多嘅氧氣，咁其他啲魚、其他啲海洋生物咧就冇呢啲氧氣，咁就死亡。咁所以紅潮係帶嚟，即係有好多紅潮。嗱，唔係所有紅潮都係有問題，有好多個紅潮咧就帶嚟widespread 嘅，即係大範圍嘅生態嘅災害。咁我哋都諗下做 ocean fertilization 嗰啲人。是哪些人？你要有钱，可以有隻船 ,ok?、或者你可以投资到去、有隻船有几、几万吨啊的那些的有铁的 compound,、又有科学家来去帮你 ,ok? 那么为了做什么呢？很多时候是为了拿 carbon credit。什么叫 carbon credit？ 因为国与国之间他们觉得、如果有人在我们当中可以减低或者是、减碳的排放，或者是直接减，即是将大气层的碳是减少的时候呢，我可以给钱你。那这个就成为了一个诱因，就是那些人去，哇，我们找着船去大量的做 ocean fertilization。我哋喺呢度計數，我哋咪可以喺呢啲國家嗰處攞錢咯。有一個profit motive 喺度。咁咧，亦都係咧，嗰啲嘅即係得益者咧，係邊啲人？係少數嘅，有錢可以投資，有錢可以係做到呢啲嘅東西嘅人。OK。咁如果係咁嘅時候咧，你有錢做ocean fertilization， 咁第二個有錢人就話：喂，有錢揾我唔同一齊做，咁好可能咧就係、產生啲惡性嘅競爭。OK， 呢啲咧就似乎係完全嘅違反曬我哋頭先所講安息嗰個觀念。咁我哋就睇下biochar 點樣樣。biochar 似乎一開始就話：喂，我哋加一啲嘢落去自然界裏邊喎，咁你加啲嘢落自然界就似乎一定係壞噶啦。OK， 但係咪咧？我哋睇下原來咧 ，biochar 因為你係要自己喺你個農地嗰處加啲碳，你唔可以幫其他人加噶嘛。咁我知道我自己呢個農地係幾瘦隻，嗱，我要再講就係 biochar 係。要 restore 翻，要還原翻一啲瘦隻，即係瘦隻咗嘅泥土。OK， 咁我知道我自己呢個本地嘅 ecology， 我本地嘅生態，我咪就係喺度嚟去應用，係要每一個農夫嚟去做。嗱，呢個就係參與。我係一個小農夫，我參與咗。OK， 跟住咧。那個成果首先的是我得益，那這個就是一個安息的觀念，你努力的，努力做了一些東西，你那個的成果不是被人拿了，是你自己可以享受回你們有深層的滿足。那呢，因為你在你最明白你這個的小小的 ecology 的，你也可以跟自然界有一個和諧。咁最終咧就係因為我喺我個地土裏邊嚟去係增加生產，我唔需要同你話喂你最好唔好用啊！我話你用更加好啊，因為咧你嗰邊你呢個嘅農場嗰個嘅生態好咧，嗰啲雀仔啊嗰啲嘅其他啲嘢係會對我有好嘅影響。咁呢個係一個 community building 嘅一個工具。咁所以我哋睇見咧，即係如果我哋講話一個安息嘅觀念 ，OK， 人能夠享受翻佢自己手所作嘅工，以至到佢滿足，自然界同自然界有和諧，以至自然界可以供應俾人類，供應俾翻嗰個努力嘅人，而係喺個 community 裏邊大家彼此嘅和諧。我就会揀 biochar。 好啦，咁我最后呢我就同大家
即係睇睇我哋今日講咗乜嘢。自然呢、這個自然嘅世界唔係一定失敗，佢成功與失敗係在乎我哋點樣樣嚟去好好保護佢。第二樣嘢就係、是、原來我哋係要認識好多嘅東西嚟去、按住我哋所認識嘅去工作。當我哋咁樣做嘅時候咧，我哋個人，我哋個人一定要有和諧，有一個嘅好深沉嘅 security， 滿足自己手所作嘅工。我哋同自然界有一個嘅和諧 ，OK。然後我哋喺社會裏面要有一個和諧。如果唔係，我哋淨係取其一嘅時候咧，我哋滿足我自己啦 ，OK。咁咧就帶出以前好多嘅問題出嚟，即係我哋討論過呢個樽裝水嘅問題，我哋討論過 AOC 呢啲嘅問題。咁就我哋希望大家睇到有一個方向，可以一齊去。咁最後我想講就係耶穌話佢係安息嘅主。咁大家翻嚟諗下啦，多謝大家。